高山上有一個農場，農場裏嘅牧羊人飼養咗100隻白羊啊。每一日嘅朝頭早，牧羊人會帶領住白羊喺草地上面散步。佢每一次都會小心翼翼咁樣看管白羊，以免佢哋走失啊。有一日，牧羊人突然之間發現其中一隻小白羊走失咗啊！佢諗住揾佢返嚟啊！牧羊人不顧危險咁樣爬上人哋屋企嘅陽台去揾小白羊。牧羊人亦都會到失物認領中心查詢小白羊嘅下落。呢個時候，突然之間落大雨啦，牧羊人好擔心小白羊滿身濕透啊，佢就好大聲咁樣嗌咯，咩咩咩！佢希望羊仔聽到佢嘅叫聲之後，可以跑返嚟佢身邊啊，但係小白羊都係冇返嚟啊！牧羊人只好到足球場嗰度繼續揾小白羊啦。佢又會到游泳池嗰度去睇下有冇小白羊嘅蹤影啊！佢甚至會跪落嚟睇下啲凳底有冇小白羊呢。牧羊人仲會爬到上高高嘅山峰嗰度，問下其他動物、巨人同埋小矮人，睇下呢打唔打聽到小白羊嘅消息喎。但係佢哋一致回答牧羊人：我冇見過啊！牧羊人周圍咁樣張貼尋羊啟事，希望市民可以幫助佢揾返小白羊啊！最後，牧羊人決定打電話俾警察，希望佢哋幫手揾返小白羊啊！過咗幾日，牧羊人終於收到警察嘅消息啦，終於揾返小白羊啦！牧羊人孭住小白羊返返去農場啊！牧羊人同埋小白羊返到農場之後，其他羊就問小白羊啦：咩？你到底去咗邊度啊？牧羊人就話啦：我一定唔會再俾我嘅羊仔走失㗎啦！